嗱，屬猴嘅朋友嚟到雞年咧，係一個重新開始嘅年份嚟㗎，因為喺猴年嘅時間，你哋經歷咗本命年好多變化嘅嘢，有啲朋友經歷咗離離合合，又或者財運方面上落都比較大。但係當然啦，如果猴年入邊有喜事沖起過，今年仍然係唔錯嘅。咁但係如果舊年真係冇喜事，今年就重新嚟過啦。無論喺感情運方面或者財運方面都係咁嘅。但係今年仍然係未有吉星照住喎，所以做嘢都係辛苦啲。我哋咧就借對宮屬老虎嘅星過嚟，借過嚟星得3成嘅力量，有國印星同埋月德星，事業運算係唔錯嘅。但係今年咧有蜜月星啦，蜜月呢個空星係代表住面對陌生環境帶嚟嘅壓力啊，所以今年咧瞓得唔係咁好，容易失眠啊，注意作息嘅時間，同埋病符星都係傷風感冒特別多，記得強身健體，多接觸下大自然啦。屬猴嘅朋友咧，今年你嘅財運咧又係麻麻地喎。雖然經歷咗舊年嘅犯太歲，諗住今年咧可以幸運啲啦，樣樣都好，係爭呢個財運你就爭少少。點解啊？可能因為你覺得犯完太歲啦，你諗住好多嘢咧都想追翻，特別係錢嗰方面喎。不過就慘啲，欲速則不達。今年啊，你唔可以太急，為咗想追翻啲錢咧而搏命去做。尤其是你今年個賭博性太強啦，無論做乜嘢都好，請你三思而行。尤其是今年可以同啲長輩咧傾下偈，或者同一啲咧喺各方面投資有經驗嘅人取下經啦，咁樣會令到你嘅投資咧就穩陣啲嘅。嗱，有一樣嘢可以幫到你嘅，今年多啲用一個 number， 呢個9呢個 number 可以增加你嘅財運啦，同埋你嘅人緣。